Yo, what up？ 二叔 in the house 啊 ！Guess what？ 我喺邊？我喺香港啦。我點解喺香港？大家都見到啦，幾大嘅 size 寫住 Sport for Fun All Day 啊，係咩意思咧？第67屆運動節啊，城市體育嘉年華，今日我哋就嚟到啦。點解？因為二叔我哋自己會都有得做啊！Let's check it out。咁我哋揾啲專業人士介紹少少，因為點解咁多獎品嘅呢度？我哋有8個體育試驗攤位遊戲，玩齊5個就可以換我哋嘅禮物啦！耶！快啲嚟啦！好 ，OK， 冇啦喎，好夠鐘啦，夠鐘啦，夠鐘 ，thank you。好咁啊，我聽緊粵曲嘅印仔嘅喎，係咪？唔該晒。好，好。每樣嘢我哋去認值級嘅，好容易。我哋要 complete 啦。呢個7樣嘢我哋 complete 5樣嘢，我哋有嘢換啦。我哋睇咩禮物換好。爽晒咧，舒服晒，舒服晒，舒服晒，爽啊！我同你講，可以。好，吸引仔就風櫃機嗰度。都總嗱，大家睇下啦，呢幾粒如果擺喺度個大鑊啦，真係同你講。好紀念品，多謝啊！佢哋送咗個張仔啦，啊，仲有個吸翻個，係呢個。好，就咁話 ，OK。上升，前嘅上升，